哎呀，阿慧你有冇？哎呀，你搞成咁啊！一定係你害咗佢啊！佢明明好健康㗎。喂，唔好手指指喎嚇！哎呀，你再講多次，你估自己係咩啊？你自己咩身份啊？你估你自己係邊個啊？你都講你咁嘅嘢，你做咩啊？你想點啊？係咪想打交啊？你咩啊？夠啦！阿芬，阿姐，發生咩事？對麻辣敏感，肚而家唔舒服，所以咧就搞肚。係我呢幾日咧諗住自己健康咗啊嘛，梗係諗住，哎呀，橫掂都係啦，就揾啲嘢玩咯，我玩下㗎咋？你聽清楚未啊？玩下㗎咋？你唔好當自己真係咁重要啦。阿慧，你咁講就唔啱㗎咯噃。你嗰個時候係你自己黐埋過嚟嘅喎，你就話同我一齊好開心啦，好刺激，跟住咧係咁扯唔放。而家有問題啦，就係我害咗你嘅。你唔好喊啦，我係唔會喊㗎。你哋啊，每一個啊都有份㗎。唔係你哋嘅配搭，我有機會出現，值得鹹魚抵得渴，識得麻辣完咗肚會發作，咩意思啊？唔知。夠啦！呢度唔係俾你胡鬧嘅，阿伯雄帶走，唔使你哋，我自己走啊！阿慧，你記住今日做過啲乜嘢啊？姣婆守唔到寡，佢一定會再翻嚟揾我㗎。